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家好網台，我係 Eric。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Globe and Mail 嘅 article，係講加拿大3個城市咧入咗呢個金銀銅頭3名，就呢個全北美即係最高嘅 housing 嘅 inflation， 即係個屋價嘅升幅，即係呢20年，即係佢係由2005年到2025年嗰個屋價，即係平均屋價嘅升幅嘅頭3位，全部都係加拿大城市嚇。咁第一位啦，攞咗金獎咧就係呢個溫哥華啦，第2係Montreal 滿地可，第3先至係多倫多嚇，即係攞呢個銅獎。咁多倫多點解唔係攞金獎或者係銀獎咧？點解會跌到係銅咧？就係即係呢1-2年，其實嗰個樓價就即係都瀡落去，瀡得都幾金下。咁尤其是係啲 condo 因為我哋多倫多好多啲 condominium 嗰啲價格咧，就真係呢1-2年咧，真係瀉藥咁瀉得好犀利，所以價格嚟講係跌得都幾最多就係呢啲啦，咁所以就影響成個多倫多個屋價跌咗，咁所以即係反映到佢個升幅咧，其實都高噶啦即係都頭3位啦不過就俾滿地可過咗頭不過呢啲獎即係講真，你攞唔攞都罷，即係你都唔想係做頭3名嘅，即係 highest housing 嘅 inflation， 即係最高嘅房屋通脹咁呢個報道咧就即係講，即係都講幾樣嘢啦。不過其中一樣嘢佢好即係emphasize 嘅就係話，好多人就覺得每個地區個房屋價格咧係好大影響，就係嗰個人嘅即係新嘅 inflow， 即係多人入去一笪地方。即係譬如啦，多倫多話呢20年裏邊多咗唔知幾多人，可能多咗成20% 人，咁所以佢個屋價所以就 justify 係會起高好多噶啦，高過第啲城市噶啦咁佢哋就做呢個分析啦。咁佢就做呢攞咗呢個 example 啦，即係譬如係美國 Charlotte 咧，佢哋即係呢20年咧，佢哋個升幅都好大咁佢即係用 Charlotte 嚟比，即係對比呢個滿地可啦 Montreal 啦。咁佢嗰個 population growth 即係話佢嗰個升幅個 percentage 咧 Charlotte 係高咁多。不過佢哋屋價咧都冇滿地可一大橛咁所以佢就話呢個即係話藉口啦，即係話人口增長嗰個影響房屋個價格咧，其實唔係話真係好大一個 factor 嚟影響到嘅，係好多另外啲因素。咁係咯，咁同埋我另外就再 check 下啦，因為佢咧即係個報道冇講個人口啦，咁可能有啲即係聽眾可能唔係唔清楚 Charlotte 美國係邊度啦，即係 North Carolina， 咁其實都幾大嘅城市嚟嘅，即係譬如你話人口嚟講就冇滿地可咁多，即係整體嚟講。不過如果你話即係佢個即係 Greater Charlotte 啦，即係唔係淨係 City Core 啦，即係整個即係好似譬如我哋Toronto 咁，我哋譬如計埋晒 Markham 啊 即係 Richmond Hill 即係嗰 York Region 啦，即係譬如即係成個 GTA 啦。咁for example， 如果係 Charlotte 咧，即係計埋啲 suburb， 即係 Greater Charlotte 都有差唔多300萬人290幾萬。咁你話Greater Montreal 咧就400萬頭到420萬，咁係多佢100萬多啲不過即係唔係話即係一個幾廿萬人嘅城市 versus 一個300幾萬嘅城市係即係其實都幾近喎咁你另外啲 example 就係譬如即係嗱，三藩市咁佢冇咁多人口入去啦，不過佢個升幅咧 relative 嚟講咧 relatively to 即係我哋呢3個加拿大城市又唔係話升咁即係升少好多啦。咁譬如大城市咁，你話如果你話美國呢，另外有2個即係譬如 Dallas 達拉斯。佢個 Greater Dallas Area 即係 Dallas-Fort Worth Metroplex 咧，佢哋即係 equivalent to 我哋 GTA 啊，不過可能會大少少啦，即係佢哋個區域，佢哋成840萬人。咁然之後 Houston 咧，即係 Greater Houston 都有780萬人。咁所以佢哋個升幅，佢哋個 percentage 都唔少嘢㗎嘛，都升得幾犀利嚇。不過佢嘅屋價咧，嗰個升幅咧就遠遠比呢個即係加拿大咧就低一橛啦不過你可以用一個 argument 嚟講，即係話譬如你話加拿大啦，咁尤其是溫哥華、多倫多啦，佢啲新嚟嘅人，即係啲
係好多係新移民係有啲錢啦嚇，不過其實我覺得個 percentage 都好難講係幾多，即係我覺得早期譬如2000年啊，可能或者一大橛係可能或者真係有啲錢過嚟嘅，即係尤其是可能內地啊咁樣啦嚇，咁帶咗好多資金過嚟啦。咁啊之後咁其實我哋尤其是最近呢幾年啦，即係嗰啲係嗰啲新嚟嗰啲譬如係student visa， 甚至係有都係唔係話真係特別有錢嘅嚇。咁你話譬如即係美國咁，佢話好多係即係可能係啲 illegal migrant， 咁所以佢哋個 population growth 即係佢哋多咗咁多人去，即係譬如美國嗰啲城市，好多都係啲非法移民啊，係冇錢嘅窮嘅，咁所以佢哋點會買到屋啊？咁所以就算多咗人都唔會話谷到個屋價。咁我係認同呢樣嘢嘅，即係我覺得嗰個即係唔可以話同一類或者同一個即係人口係可以係有咁嘅資金可以 push 到個 real estate 啦。咁可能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因素啦。即係就算係佢哋都好多即係新嘅人入去即係嗰啲城市啊，不過都做唔到嗰個 effect 喺度。不過我覺得咧，加拿大另外一樣嘢點解係做到係啲屋價會係即係咁高咧？有唔多唔少咧。就係啲regulation 啦，即係嗰啲政府嘅法例啦，啲鬆寧嘅 bylaw 啦，即係譬如某啲地方又唔可以起多幾多個物業啊，或者同埋另外有一個好大嘅即係 challenge 啦，就係個 green belt 啦喺多倫多嚇，咁就一大橛咧，其實好多地，不過就要保護嗰個生態環境，咁啊唔可以起屋。咁你美國有好多另外一啲城市可能冇咁多呢個限制嚇，咁所以咧就令到可能或者即係就算多倫多你話地嚟講其實好多嚇，不過就有好多或者佢唔俾你起就係因為 Green Belt， 雖然即係省政府都改咗啲啦嚇，即係以前係鬆咗係話係 Green Belt 嘅，咁啊換咗第二啲地就話嗰啲本來唔起得嘅又起得咁所以呢啲嘢可能會轉啦嚇。不過即係暫時嚟講，同埋點解 up to 而家都係即係有咁多地，同埋係咩點解會咁少 supply 咧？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因素啦，即係嗰個zoning law 啦嚇，同埋有好多啲即係即係 regulation 啦，係令到你真係唔係話即係咁容易起到樓啦。同埋另外一樣嘢，即係比如成本嚟講啦嚇，即係呢個我就覺得咧，即係美國即係其實都好多年㗎啦，即係話好多啲 illegal migrant， 即係唔係淨係墨西哥啦，有好多係南美嗰啲啦，即係 Venezuela 嗰啲咁走上去，咁有好多呢啲黑市工咧喺個即係 construction industry， 即係呢個建築行業做咧，其實係好多嘅，即係好多呢啲人。咁所以佢哋個人工咧，即係可能係會平一大橛啦嚇。咁你始終你加拿大，你如果係建築業嘅，即係如果你話係即係起樓啊，或者係即係做好多係即係大型啲嘅 project 咧，我諗你冇乜機會係可以用得到係 illegal migrant 咯，因為佢哋好多係工會噶啦，即係工會 control 晒，同埋佢哋真係揸得好緊，咁所以個價格嚟講，你嗰啲人工咧一定會高啦嚇。咁即係雖然你話譬如即係搞啲裝修啊，可能有啲人可能有啲係即係未必係呢度啲legal 嘅，咁我唔知啦，即係我唔知幾多啦。不過可能都係會有啲，不過通常呢啲係啲細型嘅小工程嚇，甚至係即係可能或者普通啲裝修咁，可能會有啲呢啲咁嘅嘢。不過總之係大型嘅 project 或者起樓嘅，多數全部都係要係 local 噶啦，即係 unionized worker 咁就係啦嚇。同埋另外一個即係好大嘅因素，加拿大啲樓咧，即係近呢10幾20年咧爆升得咁犀利咧，就係呢個可以講話 speculation 啦，即係炒賣啦，即係好多炒家啦，同埋唔止係中國人，其實唔少係譬如你話中東啊、印度啊都會有啲啦嚇，咁啊本地人啊咁都有啦，即係因為已經當咗樓，即係其實你講翻即係如果你話係20幾30年前。即係可能某啲區，譬如你話 New York， 即係啲大城市成份，可能有啲即係譬如你話係愛嚟炒樓啦，我唔知啦。不過30幾年前，你即係譬如你對上1990年嗰個 boom， 咁可能會有啲。不過咁多年加拿大好多人嗰個心態對樓啦係一個消費品，即係一個即係用嘅嘢，唔係愛嚟
炒嘅嘢，唔係愛嚟當投資嘅嘢。不過就係尤其是近呢10幾20年咧，就已經轉咗係當係一個投資嘅產品。咁所以其實係好大影響，同埋影響咗好多行業。因為所以點解而家啲樓即係譬如會抌咁多錢去裝修，話要譬如整靚個廁所，可能廁所裝修如果豪啲嘅都成差唔多5萬10萬咁樣，就係做個廁所吓，用啲好貴嘅料。因為佢哋唔係話淨係享受吓，尤其是係譬如有啲係有幾個物業嘅，咁佢哋如果係嗰陣時啦，即係而家應該冇晒呢啲 market 啦，就可能或者做呢啲豪宅啲嘅，或者係即係啲貴價啲嘅屋咧，佢哋覺得係一個投資嚟嘅，因為你用個水龍頭係3000蚊嘅，咁可能或者賣嘅價可能會賣高好多，咁所以當嗰個物業係一個 investment asset， 咁呢10幾年咁，所以就會多咗人係即係整體嚟講咧，即係佢哋唔會話淨係用呢啲即係傳統嘅計法嚟計算一個 property 嘅 value 咯，佢好似炒股票咁，咦個勢係升，嗰個 market 個 momentum 係升，咁就算係貴咗，咁或者係乜嘢嘅，咁我可能都要去追價，我驚去追佢唔到，咁啊遲啲就即係賺少咗咁啊大鑊啦嚇，咁啊即係呢個心態啦，咁所以就令到好多即係如果你話係當咗一樣嘢係 investment 咧，咁同埋係覺得係不停會升上去咧，咁所以就繼續推高個價啦，即係呢個現象就係咁啦。同埋就係好多係即係海外嘅資金啦，即係早呢10幾年，咁近呢幾年即係加拿大政府嘅政策就限咗呢個 foreign investor， 咁不過都已經有好多 foreign capital 係入咗境啦，咁所以咧就令到即係好多啲即係物業係可以推得咁高，咁我諗另外一個好大嘅因素就係 foreign capital 啦，同埋可能或者佢哋嘅睇法啦，即係譬如果有啲係譬如係住開香港嘅，或者深圳、上海、北京，咁如果近呢幾年即係佢哋而家佢哋嘅屋價都跌啦，不過譬如你話佢哋啱啱譬如10年前8年前嘅，咁佢哋嘅屋價係好高嘅，咁一過到嚟見到哇咁大間屋咁靚咁好嘅區先至賣咁嘅價咁平啊，咁佢哋咪覺得話咦係呢度好抵喎，咁然之後咁所以佢哋真係慣咗咁貴嘅即係區嘅物業，咁佢嚟到加拿大見到哇咁平啊，咁啊所以佢哋可能或者個價係即係已經係市價，不過佢哋咦覺得個物業好中意喎，咁佢哋可能或者即刻可以俾多5% 10%即刻買咗佢啦，咁就係咯，即係繼續咁樣催谷個價上去啦，即係呢就係嗰個現象就係咁樣做到，我覺得去到一個位咧係根本係好 unaffordable， 咁所以而家呢2-3年即係咁樣回翻晒落去咧，其實咧我覺得係即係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如果你不停咁樣催谷上去，然之後即係嗱即係講翻咧，即係譬如你話屋，你話當係一個 investment， 咁如果你係 investment 係無底，即係你冇 cap 嘅，即係好似譬如即係虛擬貨幣，好似 Bitcoin 咁，總之有人肯唔俾錢買，咁啊繼續咁升上去。咁如果你當咗呢啲咁嘅物業係一個咁嘅，即係一個貨幣咁樣啦，咁你真係去到一個即係天價，即係去到差唔多係好似以前即係講緊可能即係30幾年前嘅東京啦日本嗰度啦，即係嗰啲大，即係東京尤其是啦即係好貴嚟買一個豆潤嘅 unit 就或者係如果你話即係好似話唔知供3代都供唔到嗰間屋嘅價格，即係會係即係如果去到嗰個情況咧，即係其實都幾牙煙。咁嗱，咁一個 good example 啦，即係譬如東京咁去到嗰個即係30幾年前嗰個 peak 完之後不停咁跌到直情而家都即係 actually 近排可能或者係升翻少少啦，因為好似話日本樓而家又咩嘛，不過都係即係已經冇可能會去翻好似佢哋以前咁啦咁 Toronto 咁會唔會即係我哋嗰陣時嗰個 peak 係已經係最高峰咧咁而家就冇人知啦。不過我個人覺得咧即係嗰個樓價暫時嚟講咧，我覺得未曾有咁快可以翻轉頭，尤其是係 condominium， 因為我覺得始終嗰個貨源係太多，咁所以只係我覺得
transaction 可能會好咗啲，即係會多啲人繼續會買，因為多啲業主會肯減價，所以個價格我覺得會繼續可能會有啲即係再跌落去啦嚇。咁然之後不過就會可能會刺激多啲買家，咁所以可能 transaction 會慢慢咁 improve。咁 conclude 翻即係呢個 article 啦，咁佢其實我諗佢一個好 strong point 就係話個原因點解會起咧，即係喺加拿大啲城市就唔係因為淨係 immigration 嘅，即係唔係話真係多人就係令到啲樓價升嚇，因為我哋成日都聽話加拿大係移民城市啊，所以咁多人湧入加拿大，所以個樓價不停會上升。其實即係你話多人入一個城市，只係其中一個因素，唔係話即係淨係嗰樣嘢啦，同埋甚至未必係嗰樣係一個最大嘅影響嚇。即係另外啲因素就係其實係即係啲人係咪即係尤其是多倫多啦，或溫哥華啦，係咪好多 capital， 即係好多資金同埋好低息，所以好多人可以容易炒賣嗰啲物業啦，同埋多唔多呢個即係外來嘅資金啦，啲 foreign capital 啦，同埋就係即係嗰個 restriction， 即係嗰個 supply， 即係咪因為政府係限住你只係可以起得幾多物業啫，咁所以就唔係話真係咁多物業俾你即係選擇，咁所以令到價格咁飆上去，咁係咯，咁所以呢幾樣嘢即係譬如你話即係嗰個投資者啦，即係唔好講話就係用家啦，即係投資者咧，佢哋嗰個數目，即係就算你話嗰個樓市開始 stabilize， 會唔會好似以前咁多咧？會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嗰個心態要追上去咧？咁我覺得就應該未必會啦。咁所以你話有冇可以即刻去翻以前嗰度咧？即係以前咁快咁樣嘅升幅咧？咁可能就機會率唔係冇，不過我覺得暫時低啲啦，因為尤其是越嚟越多人咧，就真係蝕錢，同埋係要急賣，咁佢哋俾即係受過一個咁貴嘅教訓嘅堂啦，未必會咁快會咁樣搏噶啦嚇。咁你話30年後會唔會咧？咁好難講啦，可能好多嘢唔使30年啦，或者可能10年、20年，或者甚至10年咁樣，可能有啲人唔記得咗，咁然之後一有個 momentum 又係咁樣炒翻晒上去。咁anyway， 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吓，咁希望大家要 subscribe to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download 我哋嘅 apps 喺 Apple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同埋希望大家可以 like and comment， 多謝大家。